你飲醉咗啊？你飲醉咗啊？係嘛？錯啦，冇嘢，我嗌警察咯，咪警察咯。係咯。屌你咪睇下警察，你要飲兩杯你先去有你錄影，我都有錄影。你唔飲得就唔好飲啦。可以再報警㗎。辛苦晒。馬上到啦。係啊，冇乜嘢。唔係，我哋講道理。係啊，講道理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呢度係航通租的 E 頻道。深夜搭的士本來應該係輕鬆返屋企嘅時間，但因為一句收細聲嘅提醒，成程車最終演變成激烈口角，甚至驚動警察到場。本港近日流傳一段約6分鐘嘅車廂影片，記錄司機同乘客之間由誤會變成衝突嘅全過程。其中一名女乘客更一度要用手撳住男伴嘅嘴，場面尷尬又無奈。事件發生喺11月7號深夜11點幾。片段所見，3名坐喺後座嘅女子沿路傾偈講笑，聲量越講越大。司機起初只係默默忍受，字幕顯示佢忍到23點33分先出聲提醒，語氣平和咁請求3人收細聲，指噪音影響佢專心駕駛。3名女子之後算係收斂少少，車廂一度回復寧靜。但坐喺副駕駛位嘅中年阿叔疑似飲咗酒，情緒唔穩定，突然插嘴質問司機，語帶不滿咁講搭車唔准講嘢咩？佢更反指司機自己講嘢都要收細聲，雙方其後越講越火。阿叔言辭越嚟越激動，講出講法律㗎嘛，我同你玩咯等挑釁說話，態度非常強硬。司機一再解釋，只係因為音量太大影響行車安全，提醒係基本要求，但阿叔並唔接受，甚至聲稱要報警。同行嘅女子多番伸手拉佢，但勸唔停。警員其後到場介入眾人嘅爭執。處理過後，大家再次上車，阿叔被安排轉坐去後座，2名女子坐喺佢左右，但佢仍然繼續碎碎念，仲同警察講可以再報警。一名女伴見佢越講越激動，為免再刺激司機，只好用手輕輕撳住佢把口，阻止佢繼續發言。司機雖然再次出發，但情緒明顯受到影響，去到目的地時終於忍唔住爆粗落車，影片亦喺呢個時候終止。我謝謝你哦，你給我臉，我不需要，我都不想來，你給我不如靜臉。少少啊，好冇啊？唔好嘈啊，真係，好冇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揸唔到車咁樣。你可唔可以收細個聲音？OK，同你講嘢。點解啊？你可唔可以收細個聲？好細聲噶咯喎，已經。咁人哋講嘢，你又話人哋唔係啊，我揸緊車，佢真係好。你而家講嘢，你收細聲，O 唔 OK？喂，點樣啊嚟㗎？O 唔 OK？O 唔 OK？我就叫你細聲啲啫，我都叫你細聲啫。我冇出過聲啊，我咪叫你細聲啲，咪跟住冇出過聲啦。我而家都係同你講，你唔好飲咗幾杯，唔好嘈我先得㗎。我冇嘈我。咁咪得咯，你唞下啦。我唔需要你講嘢。唔係，佢有要求，我都有要求，啱唔啱聽啊？唔係，冇問題，冇問題，我哋冇問題㗎。佢有投訴，我都有投訴㗎嘛。搭車可以講嘢㗎。唔係啊，你可以講嘢，我唔係唔俾你講，我即係話你好太大聲啦，細聲翻少少。哦。咁我揸緊車，你影響我，你唔好，咁我咪唔安全啊？你咁樣講啱，但係你開緊嘢喎，你嘈緊嘢。咪你唞下啦，飲咗幾杯就，好唔好啊？我唔想出聲㗎，不過你出聲㗎。喂，我梗係要出聲啦，我揸緊車，我要我都要出聲㗎。咁點啊？咁點啊？你想點啊？我哋真係飲咗兩杯屎水喺度嘈喧巴閉喺度。嗌警察？嗌警察咯 ，OK 睇片咯 ，OK 睇片咯。黐線嘅你睇片咯，嘈喧巴閉喺度，我叫你哋唔好嘈，因為佢講嘢我冇出聲。我都叫你唔好嘈啫嘛。我原嚟啊，我都叫你唔好嘈㗎。
你飲醉咗啊？你飲醉咗係嘛？唔係警察咯，唔係警察咯，係咯，屌你咪睇下警察 ，OK，屌你真係，我幾杯得閒屎水。喂，佢哋喺後面傾偈，我都冇出過聲，我就叫你唔好咁大聲。喂，搭的士啱唔准人傾偈啊？搭的士唔准人傾偈，係咪先？你唔好嘈，得啦，唔好講，唔好講，唔好講，係咪搭的士唔准人唔好講傾偈？，你要飲兩杯你水，有我喺度叫你有錄影，我都有錄影。屌你唔飲得就唔好飲啦。我係唔飲得㗎，不過我覺得你唔飲得咯。慳啲啊你，講法律啫嘛，啱唔啱先？講法律嚟，你騷擾緊司機啊！講法律，我聽你落車仲得啊！同你你喺度講緊嘢，死啊！你真係唔係講咯，我同你玩咯玩咯，OK 㗎，冇問題。玩啊！唔好唔玩啊 OK，真係唔好唔玩啊 OK，你真係 OK，你有錄影，我有錄影。我揸的士㗎大佬，我唔係俾你玩㗎，啱唔啱你啊？巴撚你閉啦，問下收個姐姐啊！慳啲，你落慳車，啲你真係，你落車，我同佢玩，我同佢玩，冇撚嘈。你落車，OK。我以為佢好撚醒啊！OK，可以再報警㗎。唔係，我哋講道理。講道理你有道理咩？你有道理啊！阿 Sir 唔好叫佢你聽日走聲問翻三位姐姐啦，講道理，唉，真係講道理喎。啊，姐姐你哋自己講啦，你自己講啦。哎呀，你好撚醒啊！點都醒過你啦，仲有錄影㗎嘛？點都醒過你啦，飲過幾杯屎水。咁你咪揸車咯。揸車我搵多過你啦。你唔撚揸？屌你啊！真係，唉，唔知以為你好勁啊，唉，勁啊，自己行過嚟啦嘛，唔好上車啊嘛，拜拜，係咪？唉，真係呢啲朋友真係唔好識添啊，飲幾杯屎水，飲過幾杯屎水又拜拜啊，真係，唉，真係搞唔掂嘅真係，唉。你落車。唉，夾埋隻醉貓啊！使乜你呢度咩？俾錢咩我？我俾啦。報警咯！我冇錢俾你。報咗咯。又報話你報嘅咩？柒頭。屌你老味，個人你好撚醒啊！阿 Sir，屌你又屌喺度！又嗌瓜屌你老母臭閪啊我！阿 Sir，屌你老母臭閪而家！屌你老母咁乜撚嘢事啊而家！屌你老母！我揸的士我屌你老母我收你起呢度！影片曝光後引起網上熱烈討論，大量網民批評阿叔醉酒無理取鬧，指佢行為已經影響行車安全，更有人形容係醉酒發脾氣，拖幾條女仲要攞威，司機哥哥忍到咁算好好人。亦有網民認為司機提醒合理，忍耐時間足夠，非常克制。反而阿叔嘅女伴就獲得唔少讚賞，認為佢反應冷靜，用撳口方式避免衝突升級，被稱為成件事入面最清醒嘅一個。雖然事件最終冇造成人身傷害，但再次引起大家對乘車禮儀同的士司機工作環境嘅關注。深夜行車環境本來已經充滿挑戰，保持適當音量，尊重司機集中精神，係保障乘客同司機安全嘅基本原則。呢段影片提醒大家保持冷靜同禮貌，往往比意氣用事更能避免不必要嘅風險。中意呢條片嘅希望大家可以點讚、分享我哋嘅影片同訂閱我哋嘅頻道。如果想知道更多我哋嘅服務，可以掃影片上嘅二維碼，或者用下方資訊欄嘅連結聯絡我哋查詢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呢度係航通租的 E 頻道，我哋下星期再見。